街坊們唔好眨眼啊！屯門龍門呢一套筍盤呢，簡直係理財金礦，月供2萬幾呢，聽起嚟呢你會驚驚地，但我同你拆到水濕濕啦。銀行存款而家利率跌到貼晒地啊，不如將啲錢變成會增值嘅磚頭啦。而家入手呢，有3個必勝嘅原因。第一啦，呢個係全港罕有嘅55萬首期筍盤，喺深圳灣呢個價錢買到個車位嘅啫。喺呢一度呢，我哋就買到個375尺嘅鐵路站上蓋1房單位。第二，咁嘅 V City 呢係自帶租金永動嘅，咁本身呢個屋苑附近已經係排隊收租噶啦。咁第3年呢，就租金加轉手賺差價，賺完左邊賺右邊。咁你估個租客會幫你幾耐還清個月供呢？屯門最嘆嘅住戶會所啦，咁會所有保齡球場添啊！你見過未啊？行路落去5分鐘呢，就到西鐵站啦。其實落街就係啦，維港夜景同你都係隔住7首歌嘅時間左右嘅啫。71校網屯門區名校，直到你個仔讀完小學到上環做 bank 卡都冇問題啊！返工唔使換樓，直至到時慳幾百萬。咁單位係東南採光嘅，業主係急放啦。咁啊，佢哋都帶咗10幾廿套台客睇過啦。咁6組咧就話要託人轉數噶啦，但係落到訂嘅咧先至係真贏家嚟噶。咁你有興趣歡迎 call 我攞個神秘優惠價啦。喂，阿生，銀行利息而家跌到跳晒喺度啊！咁 H 我仲減緊息添，咁唔通等業主加價你先至嚟揾啊？